唔單止壓住個頭，咁時間耐嘅情況下嘅銅管呢度，佢肯定連埋嗰個排水管一齊穿出去。咁排水管時間耐，佢呢度都會滴水，滴水又滴埋個頭咯。咁如果牆身係承重牆各方面情況下，牆身厚度同薄度嘅情況下咧，佢有唔同計算嘅方法，有唔同嘅費用。修復翻呢個板幾錢？我可以透露俾你知，500蚊，包拆。即係意思，我嗌人拆，包鋪板、包批灰、包油漆。Hello， 大家好，江門老蕭，今日都係在中澳新城裝空調。今日點解要拍翻裝空調呢條片呢？話俾大家知，85方上次我講過，主人房嘅空調呢，原身呢係在呢個孔嗰度嘅7個銅管嘅啊。咁點解我要裝個銅管移上個天花床入去呢？好正常嚟講係呢個位置呢係床頭嚟嘅。正常嚟講係唔會喺呢邊放床頭嘅，係嘛？咁呢邊呢係正常嚟講係好多人放埋電視啊，咪放埋其他咩櫃都得嘅。咁床頭一定係喺呢度放啊。咁一定喺呢度放嘅情況下，我上一集都拍過，呢度係有個空調銅管，正常嚟講係空調裝喺呢度。好，我裝呢度，咁床頭喺呢度瞓嘅情況下，係咪壓住個頭咯？係嘛？啱唔啱？係咪啊？咁壓住個頭嘅情況下呢，咁唔單止壓住個頭，咁時間耐嘅情況下嘅銅管呢度，佢肯定連埋嗰個排水管一齊穿出去。咁排水管時間耐，佢呢度都會滴水，滴水又滴埋個頭咯。咁啊唔好，就係所以呢，我就係幫個客將個空調直接裝喺呢邊，裝喺呢邊啊。咁個管呢，直接藏天花，直接藏入天花嗰度，然後到時我就再修補翻個天花位。咁依家可以睇下，我依家裝個空調，記得係85方，一定係咁裝，咪或者有啲人都算啦，咁唔介意啊，都裝翻床頭啊，咁唔使搞咁大工程啊，都得，唔係唔得。咁正常嚟講，咁如果係露條管喺呢度出嘅情況下，肯定係唔好睇啊，係嘛？等陣我哋都會拍翻頭，企咗85方係3房，等陣我都會拍翻前面嗰兩間房俾你睇下。頭先我所講係露條管出嚟嘅，即係我起碼咁講係遮醜啊，藏喺天花嗰度啊嚇。咁好啦，咁遮醜情況下呢，醜啊遮到個銅管啊，好多人都會問，老蕭，咁如果真係個情況下呢，俾你藏喺天花入邊度嘅情況下，咁呢個排水管時間耐嘅情況下，會唔會滲水啊、漏水啊？咁呢個問題咧，我又解決咗，直接買條 PC 管，你見到未？呢個係 PC 管咯。咁我直接喺呢度新嘅入氣，新嘅入氣嘅情況下，咁你用10年、8年、20年，講係冇聽30年。佢呢條管都唔會話咩滲水、漏水、腐蝕啊，係嘛？咁正常嚟講，你話用翻呢種空調配埋個膠管，時間耐咗，100%喺呢度係時間內肯定會漏水落嚟㗎。就係所以我要加條呢個管，加條呢個管唔單止，仲要加一層嗰啲面，呢層黑色嘅面係加嘅嚇。就係所以嘅情況下呢，呢個主人房空調銅管遮醜就係咁解決㗎啦嚇，咪或者嘅情況下呢，人哋講係啊老蕭，咁如果個空調咁你床頭喺呢度，佢咪對住個人吹都得，你唔想對住人吹，裝喺呢個位都得，裝喺呢個位移喺嗰度嚇。咁佢依家空調喺呢個位，咁你移喺嗰度都得，唔係唔得。咁咧，你呢個天花板就要開大啲。咁銅管咧再花多啲錢。銅管咧，我同大家講100蚊1米嚇。咁正常嚟講，掛機咧係原身配3米嘅，空管機係配8米嘅。咁如果係裝喺呢度情況，你拉過去，起碼咧起到有8米，8米你自己增加費用要800蚊，係嘛？但係所以係咁嘅情況。我依家咧拉呢部空調咧，大概係應該有6米幾7米啦，應該係6米左右，因為佢有彎接口啊嘛，就係所以都算未到1米都係算1米嘅嚇。咁我記得係上次聽個客講話，在香港裝空調係一個好奢侈嘅諗法，係
叫做咩車錢係天馬行空嘅奢侈嘅諗法啦。裝空調要搭棚，我記得係聽個客講過，裝空調要搭棚啊，除非你唔好裝嗰啲掛式，裝嗰啲好似櫃式嵌入氣嗰種即係好似係有嗰啲計式波嗰啲空調嵌入氣。好似我記得睇過之前我細細時候，我睇過翡翠台啊、明珠台，見到有啲屋啊，香港屋啊，窗口嗰度就係有部空調嘅，係嘛？窗口有部空調就係嗰種咧，會方便好多。你如果裝大陸呢邊咧，空管機又好，掛式又好，在香港裝要搭棚係比較奢侈啲嘅，即係好奢侈咯，係嘛？咁好啦，咁我哋再拍第二間房。第二間房咧，可能個銅管咧係冇咁靚，藏唔到啊，藏唔到嘅就係咁嘅，見到嘅嚇。呢啲叫做明裝，頭先嗰個主人房嘅叫做暗裝啊。暗裝個銅管嚇，咁再喺第三間房，第三間房都係咁嘅，佢有露出條管出嚟嘅明裝管嚟嘅，就係所以嘅情況下咧係冇辦法。咁你話一定要暗裝可以，唔係唔可以，但咧要睇呢個延伸房個牆身嘅結構。如果牆身結構係可以俾我哋打空調孔個銅管孔嘅情況下咧，係可以擺個銅管孔出嚟。咁如果牆身係承重牆各方面情況下，牆身厚度同薄度嘅情況下咧，佢有唔同計算嘅方法，有唔同嘅費用，唔係話唔得，係得。即係我覺得在錢銀嘅方面啊，可以真係接受得到，咁裝接受得到，咁就慳好多錢。呢度應該係唔會超過3米嘅，就係所以係免費裝。大陸裝空調冇超過銅管個米數，係免費裝嘅，包裝嘅嚇。咁好啦，咁呢個面積咧，大家都知係85方嚇，3房2衛，做到3房2衛，我覺得你話公攤面積大都唔算大，都係3個房2個廁所，一個客廳飯廳，再配埋個陽台。仲有你講到陽台，我記得尋日我有個業主問我，香港係唔可以封窗嘅，我記得係唔可以封玻璃、封陽台嘅。大陸呢邊可以，但係都係嗰句，要經過物業批准，每一棟樓層、每一個封窗嘅尺寸，每一棟封窗嘅玻璃同埋厚度，同埋範圍大細同埋尺寸係唔同嘅圖案、唔同嘅款式嘅。窗係可以封，睇你點封法。如果坐喺10樓之下，正常嚟講係你點封都得，全景玻璃都得，但係你考慮到透唔透風嘅問題啦嚇。呢陣咧最緊要係講嗰個空調嘅問題啊。上一次都拍過呢個空管機嚇，因為好多業主啊，好多香港朋友問我，裝空管機會唔會影響到以後清洗嘅問題啊、維修嘅問題啊？我可以講，依家空管機好成熟㗎啦。哪怕真係我哋買一個海爾品牌啊、小米啊、格力啊，依家係空調，大家都知啦。在大陸呢邊係頭先係拉到電，因為佢接線啊嘛，依家接好線㗎啦嚇。咁依家咧頭先講到空管機嘅問題，在大陸呢邊空調空管機係睇格力，好似係有呢句傳說嘅。大陸空調睇格力係嘛？第二個品牌美的啦、海爾啊、TCL 啊。如果性價比最好咧，就係建議買小米。小米一個4匹嘅空管機5988蚊，格力呢個3匹咧起到6000幾蚊就係所以相差好大個數。但咧格力咧係大家好認可嘅。但我覺得咧，如果真係唔係話好長期在呢邊住，咪定居過嚟啊，度下假、養下老啊，各方面啊，偶爾過嚟啊，行下食下嘢啊，我覺得買小米夠啦。我依家唔係同小米打廣告，我咧就係推薦呢啲好性價比俾大家知道呢個信息。小米啊產品啊，家電嘅方面係覺得我係覺得好有優勢嘅。但係咧，你話小米其他嘅產品咧，見仁見智啦嚇。有啲客戶覺得係好，有啲客戶覺得係唔好。呢啲都係睇點用法係嘛？好啦，咁我哋都入嚟再拍多幾分鐘。頭先咧係冇電嘅，依家係通到電。咁依家形狀係咁形狀，聽日冇睇到嘅溶爛爛。到時我哋鋪塊個板，到時呢個插座都係喺呢邊插。咁你有冇見到？咁我呢個銅管循喺
藏喺個天花嗰度。咁咧插座嗰個電線咧係咪縮短好多？見到嘅幻想下鋪好板批好灰，係咪比較美觀啲咧？係嘛？就係所以咧，空調呢單嘢就係一定要現場有人監工。如果業主坐喺嗰度最好啊，業主冇坐喺嗰度情況下，咁我就發揮我作用啊，老蕭啦嚇。點解發揮我作用咧？講句唔好聽，我今日啊就係啱啱食完飯，中午飯唔係晚飯。等陣我都可以黏一個少少視頻，呢一個圖片，我蒲工地嘅，坐工地食嚇。講句唔好聽，瞓都係坐工地瞓，瞓就唔會，屋企好近嘅嚇。真係啊，頭先真係今朝一早7點半起身，到依家就係食到個中午飯，中午飯仲係3點幾食嘅嚇。有視頻為證㗎，有圖片為證㗎嚇，唔係吹水㗎。好啦，咁依家咧見到都係拆得溶溶爛爛，到時咧我會更新一集呢度鋪完板嗰個視頻，然後開埋個空調，而埋嗰個線係點插上去點啊，俾大家睇到哦，好靚啊，哦床得 OK 啊，嚇，仲有講重點，費用修復翻呢個板幾錢？我可以透露俾你知，500蚊包拆。即係意思，我嗌人拆，包鋪板、包批灰、包油漆，500蚊。呢啲就係我銀裝個實銷實報嚇。好啦，咁依家講到咁多嘅情況下咧，都係大家都有個疑問，點解要咁做到呢點實銷實報咧？係嘛？咁咧，我仲有個問題，咁我從朝到黑監工，我都要收翻費用嘅，係嘛？300-500嚇，唔使包食住。咁我全程24小時，隨時隨 call 隨到嘅嚇。呢一點咧，我一定要做到嘅。即係點講咧？收得人哋嘅錢一定要做足，係嘛？除非你係免費做到嘢，做到俾人哋嘅情況下，咁你冇做足，人哋都唔會怪你，係嘛？啊，呢集咧最緊要係空調點走線，點裝得靚，係嘛？明裝咪暗裝嚇，仲有嚇。頭先都講過費用嘅問題，銀裝實銷實報嘅問題，我都會好透明化俾到大家公開睇下嚇。呢集先到呢先，下一集我都會重新拍翻嗰個修補完嗰個點修補完嗰個延伸個開發商，佢跟翻開發商個天花俾大家睇下有冇瑕疵嚇。下一集再見，呢集先到呢度先，拜拜。